踢卡套。你個 Steam Controller 跌落地會尖叫？有玩家發現部 Steam Controller 跌咗之後，竟然會發出 Wilhelm Scream 嗰種經典慘叫聲，即係成日喺電影入面聽到嗰種嗰個音效。呢個發現令好多人都覺得好有趣，亦都證明咗 Steam Controller 嘅硬件設計幾特別。哇！跌落地下識得叫，呢個設計真係估佢唔到。X 終於整咗個新功能，整合晒所有嘢。X 出咗個新嘅私藏書籤、讚好、文章同長片嘅中心，將用戶所有嘢整合埋一齊。呢個歷史分頁可能係 X 咁耐以嚟最有用嘅新功能，用戶可以喺一個地方管理所有內容，唔使再四圍揾，方便好多。終於唔使喺度揾嚟揾去啦，呢個功能真係等咗好耐。馬斯克告惡敏丹案，法庭竟然用豪華坐墊。原告同被告都已經陳述完畢，連佢哋個屁股都休息緊。呢個審判入面，所有人喺法庭用豪華坐墊，成為咗除咗法律之外嘅另一個焦點。哇！法庭用豪華坐墊，呢個真係第一次聽。Instagram 新 App 係 Snapchat 翻版。Instagram 嘅 Instance App 可以 send 完即消失嘅相，可能係你啲鹹濕 friend 會 post 啲辣嘢嘅地方。呢個新 App 俾人 send 完即消失嘅相，可能係你啲鹹濕 friend 會 post 啲辣嘢嘅地方。哇！呢個 App 真係俾人 post 鹹圖嘅地方嚟㗎。FCC 幫 AT&T 同 Starlink 買頻譜，細公司好嬲。FCC 主席施壓 EchoStar 賣牌照之後，呢個批准都唔意外。呢個決定令細公司覺得好嬲，因為佢哋覺得 FCC 偏幫大企業。細公司真係好慘。FCC 淨係幫大企業。直立人牙齒蛋白顯示丹尼俾咗我哋啲 DNA。直立人牙齒入面嘅獨特蛋白同丹尼索瓦人嘅 DNA 有相似。呢個發現顯示丹尼索瓦人俾咗我哋一啲佢哋嘅 DNA，同埋我哋嘅祖先有密切嘅關係。哇！直立人同丹尼索瓦人嘅關係真係估佢唔到。訂閱我哋，再見。